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迎接馬年之前嘅石話你知，迎接即係新年前啦，似乎就上禮拜即係個市況驚濤駭浪之餘，以尋日個市況走向就似乎慢慢可以偏穩。咁今日嚟講咧，恒指嚟講都係叫做補翻喺之前即係慢慢想上翻喺1月底啦嗰陣嗰個嘅裂口啦。咁今日最高曾經去過27,300嗰個水平，咁但係之後就再縮翻。咁呢輪個市都係咁噶啦，我諗即係變咗未必會好似即係早兩個禮拜個勇睇一買就即刻推進上去，咁可能都會即係都會一推高之後就少縮翻轉頭，即係減翻啲啦。因為我最主要都係講緊迎接嗰個春節啦。咁我認為如果你話有啲比較紛亂嘅市況要佈局，都唔係咁容易。咁但係調翻轉頭，當然就我仲保留翻就話放完長假之後翻嚟咁。反而冇咗北水，而近期內地股市個氣氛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差嘅，咁變咗喺呢方面會唔會我哋沾染咗佢哋嘅旺氣，能做翻好呢？嗱，呢個就另外一個嘅話題，但我覺得呢個有空間出現。咁但係似乎就過年之前嚟講個指數，我又覺得唔係話唔樂觀，而係我哋又冇覺得突破空間未必太大。咁始終都好即係會去翻27,500啊，呢啲會有翻個阻力。咁同埋都係睇板塊咯。咁所以不如呢集同大家主要都係講翻有啲咩板塊喺即係呢個禮拜或者係即係春節前都仲係有啲苗頭可以值得留意。咁我諗第一個都仲係強嘅板塊，呢個大家都唔會反對嘅就係金融板塊。金融板塊之中嚟講，咁我諗最主要都係睇，除咗有一日我諗都係穩膽啦，我咁形容啦嚇。咁你見到就係過呢個禮拜外圍嘅市況嘅亂局啊，或者我哋港股嚟講都面對個調整嚟講，佢哋都係繼續堅守翻佢哋自己嗰個強勢嘅。咁就係講緊匯控同渣打啦。咁我諗即係甚至乎中銀香港啦。咁呢啲無論本地或者國際性嘅金融股嚟講，其實咧咁都算係強勢。咁呢啲就最某程度係算係而家我諗港股咁多個板塊之中嚟講，我覺得比較上仲係放心。加上稍後佢哋公布業績，咁應該你話內銀股嚟講都係面對咗好多啲資產啊嗰啲大家擔心轉差嗰啲嘅有時擔心嘅情況，但係出到嚟好多時佢始終我諗雖然而家內銀係派得即係派息好似係密咗，但係大家都係好睇重全年嗰個業績佢哋個派息嘅。所以你見到即係近幾隻嘅內銀股基本上隻嗰個 pattern 都係慢慢朝住向翻之前嘅高位進發。咁就算即係早前都比較上股價走得弱或者跌得深嘅招行都如是。咁所以我覺得放心程度，無論係中港或者國際性嘅銀行股嚟講咧，咁都應該有啲貨喺手。咁同埋按道理咧，咁持貨個取態嚟講仲係可以比較積極啲嚇。咁呢個就第一個板塊。第二個板塊就係內銀啦，內房同埋港房啦。咁港房嚟講，其實我哋都分兩類啦。如果你睇翻做售賣樓嘅，咁其實就開始有少少呢兩日咧就有少少整固嘅，但係我知用整固形容又唔係話大幅回調咯。咁因為真係之前佢哋係擔當嗰個指數或者股市嗰個升幅強個都叫咗一段時間，去到呢位嚟講，咁我諗真係春節前都叫做可能你話又未去到鳴金收兵，但係唞下氣。咁之後或者即係都好睇翻個市況個發展啦。咁所以你話龍頭幾隻新地恒地啦，咁你見其實都仲 keep 住。我就覺得如果真係之前有買貨嚟講，不妨可能你話食咗一半先，但係你話係咪完全走晒貨，我又覺得唔係太擔心。譬如你話信置嗰啲，其實現金流都係強嘅，咁你見佢都係不斷繼續持續尋頂嘅，我又覺得未必需要走晒咯。咁但係你話即係而家都係㗎啦，有時啲靈活嘅情況下有糊就食咗先，咁呢啲嘅部署上其實都唔大就。我哋不妨又睇埋啲收租嗱，如果收租股個走向可以同本地地產股嚟講，大家分庭抗禮嘅。但係你見到如果我亦都撳幾隻收租股嚟講，無論係太古地產啦，或者希慎啦，呢啲就做商場為主，都係算係比較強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因為調翻轉頭佢哋有啲個息率其實又唔太差，或者相比之下，雖然佢哋大家都係繼續尋頂，但係佢哋個估值都比較偏向落後。如果你問我嚟講，我就覺得都可以有啲 swap 過去咧，即係講緊換馬由地產發展嘅股份去翻，你話部分係收租嘅即係你話營招個字又好，或者佢哋個息率啦，咁譬如有啲都唔錯，或者本身個質素唔太差，我就都唔反對。大家都喺翻呢個板塊度做呢個rotation 啦。咁至於你話保險嚟講啦，保險就
反而友邦嚟講就先行，其實就喺早望翻轉頭咧，差唔多早一個禮拜之後見咗頂，咁跟個市回。咁中線我自己睇就應該可以貼住個大市，但係你話係咪佢哋繼續已經？因為講緊佢哋喺1月份咧，佢個表現其實算係幾唔錯，我就覺得可能呢啲位叫做橫先再上，所以可能你話啲即係國際性嘅保險股，譬如佢啦，即係講緊宏美金融945啦，或者係寶城啦2378嚟講，可能呢陣咧就橫整固即係講緊春節呢2個禮拜真係透透氣。咁但係內險又如何咧？如果內險就似乎因為都跟個 A 股行咧，可能就有機會係進一步係破頂，維持翻個強勢。咁所以就如果你話 keep，所以我就覺得 keep 呢個，如果大家做翻個比較，我就 keep 內險就多過本地即係國際性嘅保險股嚟講，就可能會比較上好啲，因為佢哋似乎都即係當然佢哋有少少係金融股內地金融股嘅成分啦，息就唔係佢哋嗰個最吸引嘅地方㗎啦，或者利用你話內險股又要收息又要做個增值，其實就唔容易。譬如以平保為例，而家去到呢啲水平咁，即係個息率都係講緊3厘8㗎啦，咁所以呢個就變咗但係求進嚟講，我覺得有個空間係繼續推動咯。咁所以你話內險我中意嘅，即係都覺得 OK 嘅。咁另外如果你個別388，我就有少少保留嘅，因為始終佢都係有時個升勢係跟個市上啦，咁即係市勢去帶動上升，就唔係佢自己自身因素，因為佢其實要具備因素就萬千寵愛於身㗎啦，即係成交或者新股近期又多，但係佢又即係始終個升勢唔係太紮實咯。呢個我就反而一般嚇。咁至於你話地產講咗就講緊香港嘅地產啦，咁反而我就覺得始終近期似乎都係可以有條件 keep 住一個嘅板塊之餘，咁至於內房係點咧？內房其實你唔好睇，即係呢期當然以股價純以股價論英雄嚇，唔係以基本面論英雄。咁其實有好多都彈咗唔少，咁但係就我諗都係追落後嗰個因素大於就係話見到內地個樓市真係向好。咁當然有個別嘅因為基數效應賣樓個數字好翻啲咁即係政策呢樣嘢，你話對股價個刺激，其實我就覺得基本上唔係太大㗎啦，即係所以有好多可能係一個幾日嘅貨制度啦。咁反而真係要睇自身因素。咁如果睇下如果你調翻轉頭唔係首選咯，咁但係呢個我就反而覺得可能過咗春節後翻嚟，如果你把握個所謂叫做我哋叫春節行情，咁可以再睇睇都大隻嗰幾隻1109啦，即係華潤嘅孖寶或者1209咁，其實個走勢近期好強㗎。如果拍落去佢靚仔過可能好多嘅平台經濟股添，咁但係就反而就我覺得呢啲都係小注會好啲，因為始終基本面都仲係唔係咁強。譬如好似龍湖呢啲做民企嘅啱啱即係叫做穿晒幾條平均線，但係即係要回嘅又有個水位喺度咯。所以呢個我就覺得冇需要跨年咁去做一個嘅持有咯。咁內需係點咧？因為都叫做上禮拜嚟講，其實都有啲內需，譬如好似百勝公佈佢哋嗰個嘅業績，其實都係靚仔咁。但係就似乎接力嘅股份又有啲唔同咯。譬如講緊如果你話譬如百勝嚟講，今日就都仲喺一個高位徘徊咁彈上去，而家去個新嘅台階咁呢個裂口上翻，而家又挑戰睇下能唔能夠企穩喺翻450蚊嗰啲水平。咁呢個即係另外一方面。譬如講緊即係近期都有啲你話做餐飲嘅譬如好似海底撈咁嗰一紮做火鍋嗰一紮嚟講，其實都甚至乎你話去翻即係講緊一啲做火鍋材料嘅股份嚟講，咁嗰啲都算係做得好。咁但係就始終即係隨時我諗要抱住即係呢啲股份嚟講，有機會做一個食股嘅一個嘅心態咯。咁所以我就覺得過年前呢啲股份嚟講就已經炒咗浸咧，就未必適宜再去追住，或者都要再等翻即係佢哋稍後再公佈翻啲業績或者氣氛好啲咁我諗先至考慮咯。譬如講緊6862呢啲嚟講，其實就小心啲，反而會好啲。咁因為都隨時你見到個股價上咗咁多啦，後抽翻落嚟啦，即係10天線咁
變咗都可以有一定嗰個嘅水位空間喺度嘅。咁所以呢個我諗即係呢浸就調翻轉頭就真係獲咗利，咁啊真係自己落咗袋，咁我諗就比較上會好啲啦。譬如除咗686然之後9922啊呢啲都係咯。咁但係如果你又做品牌嗰啲就〜即係呢陣都係真係翻嚟新嘅一年有少少脫胎換骨啦，個股價卒之係拉得起咧。即係之前佢都讓路俾H&H 啊，或者呢個做乳業嚟講，即係現代牧業啊咁嗰啲做得好。咁啊蒙牛嗰呢陣就真係俾佢叫衝咗上嚟即係幾條平均線，即係試翻個高位。但係個平均線其實而家雖然話順移啦，咁但係其實都有個推動空間喺度。但係估值去到呢啲位嚟講，咁我諗又比較上都叫做慢慢又叫做偏貴翻啲啦，咁所以其實都係可以考慮，即係我諗 take 個 profit 先，因為始終你話而家無論係做衫啊或者呢啲做飲品嚟講，其實都仲係面對嗰個競爭嗰個壓力咯。譬如康師傅都係啦，康師傅嘅直情係反覆向上咯，其實個走勢都靚嘅，但係即係呢始終我諗似乎市場你話從佢好長情或者而家對呢啲嘅板塊個睇法係咪真係完全係全投入咧？咁我覺得都係純粹一時瑜亮，借勢炒高翻，咁佢上得起當然值得好啦，值得開心，但係適當嘅水位嚟講，我覺得值得減持就會比較好啲。咁至於邊啲板塊，如果你話內需，咁我又覺得即係相對地會比較上好啲咧。咁我諗即係都寧願就考慮翻啲頭先講啲即係食品股，譬如講緊我自己就覺得康師傅啦嚇，咁即係相對地，如果你比起頭先嗰幾隻嚟講，佢哋就唔係做餐飲，反而係做啲本身食品自己嚟講。因為講緊如果你話過年咁，而家講緊呢啲基本嘅消費品嚟講，其實嗰個需求都仲有喺度，加上佢息率都有成5厘幾，我就覺得其實嗰個吸引力咧就會比較上大啲。咁呢個我諗都叫做比較上係適合啦。咁如果你話飲品嚟講，其實反而我就覺得隻農夫山泉咧早前其實回落咗之後咧，咁慢慢都叫打穩咗個底，咁反而都可以有個空間，其實亦都可以留意翻睇下佢哋嗰個表現可唔可以叫做再做翻好啲，去再考慮翻嘅。咁即係呢個都配合翻個節日氣氛啦。咁反而有一個板塊就其實又係我諗聽講或者甚至乎其實早前個走向都叫做比較少少偏差，咁有少少失望，就係講緊就係博彩股啦。因為點數嚟講，其實都係講緊嗰個即係農曆年長假咁。你話出外玩咁啊，但係呢期呢個出行概念似乎好似都真係唔 work。你睇到第一就博彩股嚟講，似乎淨係得銀娛有條件做到一浪高一浪嘅升幅啦。如果你睇翻一金一銀之中嘅金沙，咁其實都係一路叫沉底之後，最近先至有一個嘅輕微反彈嘅。咁另一個就係9961，如果你係攜程嚟講，其實都係近早前其實有啲政策方面繼續困擾，其實個股價繼續甩底添嘅。咁都反常地個表現係更加即係差，或者呢啲位絕對都係唔係咁快適合留喺住，即係調翻轉頭個底都未見下。咁至於你話航空股就真係調翻轉頭就擔當之前升市推動呢個主題啦，推動個角色。咁但係近期似乎你見嘅國航都似乎都有啲腳軟啦，有都要即係我諗係獲利啦。咁呢幾隻啦670啊105啊，其實都面對呢啲咁嘅情況。咁所以我諗都係調翻轉頭啦，長假概念啊嘛，好多時都係早2個禮拜炒起，而家嚟講就我諗都係一個食股階段嘅，所以呢個我諗都要係小心咯。咁會唔會有啲比較落後啲咁即係講緊係借勢再炒高翻，或者如果你睇翻而家嚟講，咁即係如果你話節日咁，其實仲有啲咩值得係去留意咧？咁如果我諗即係拉長啲，咁可能大家留意翻，可能同電影相關會唔會又有啲特別嘅表現咧？咁你可以先睇隻1060啦嚇，咁1060就大麥娛樂，咁即係講阿里影業，咁好似好翻啲。咁呢個我諗嗱，今日就真係借勢有成7%嘅升幅。咁呢即係市場呢期呢啲頂嗰啲主題，其實你話啲大隻嘅ATMX
J 啊，咁嗰啲嚟講就冇乜特別新嘅消息。咁我諗就會落翻落佢哋嗰度啦。因為呢個如果農曆我冇記錯，佢哋大網娛樂即係阿里影業都有喺內地啦，都有2至3部戲上嘅。咁所以慢慢市場有可能而家春節檔嘅電影開始即係變咗有個新片預售啦。咁佢哋大網娛樂而家都做埋係即係同貓眼有少少開始似啦。咁啊做啲演唱會啊或者其他一啲除咗娛樂嘅一啲項目嘅平台，所以就呢隻反而我諗冷門少，即係唔算熱門，但係之前市場亦都如果你係炒呢啲概念之中，佢就比較少提，亦都比較旁落，我諗可以留意咯。但係當然如果睇得佢就一定要睇埋隻貓眼娛樂啦嚇，咁貓娛樂就呢期真係後發啦。咁呢兩隻就真係俾我撳下睇到大家又俾到大家即係一個春節概念啊！佢哋真係叫做滯後發揮嗰個概念嚇。咁當然呢啲股份你唔可以話成為即係馬年嘅全年推介嘅利是股啦。但係即係如果你話氣候配合嚟講咧，咁我覺得可以都係其實反而有條件咧。咁佢哋即係冇乜點被炒或者市場少提，咁但係即係講緊。都連續咁多日，咁已經對即係內地嚟講好多時都係啲電影締造一個好新即係叫做新高嘅票房嚟講係容易嘅，所以睇戲都係仲係一個喺內地一個幾唔錯嘅娛樂。咁反而我就覺得呢一個咧可以值得係去留意啦。咁呢個都可以睇睇啦。咁大致上啦，同大家主要分享咗啦，即係春節前後嗰個板塊部署仲有啲 AI 嚟講，我諗可以都留意下啫。今日嚟講都叫做有啲做 AI 相關晶片嗰啲，我就即係發得太犀利，我就唔特別提住啦，或者嗰啲就留翻有機會喺430嘅直播室啦，同大家分享最新嘅部署啦。但係有一隻我又覺得同 IP 點解我講起電影或者其他嘢，咁佢都係做文化嘅，都係有 IP 產業概念嘅，咁就係隻粵文咁睇到即係近期嚟講市場都佢耐唔耐都炒得起嘅，但係佢通常個硬性持續性就唔會炒好耐嘅。咁今日就叫做借勢就繼續叫做炒高咗之後，咁我諗其實都可以留意翻啦。即係因為本身佢都好多真係好多項目嚟講，其實而家同出面嘅機構啊其他嘅嘢係去合作，咁嗰個概念上反而有時就輕資產上就唔使自己有好多寶嘅時候咧，人哋又上嚟係去漏佢，咁所以呢個我就覺得其實有時耐唔耐反而個市靜啊，大家都係關心翻即係呢啲咁樣嘅消息或者個概念嚟講咧，都可以繼續留意。咁即係呢兩日就主要連續2日就升16% 嚟講咧，主要就係話炒作翻同字節跳動有個 Seedance 係有一個嘅深度合作。咁但係即係呢個Seedance 嚟講就係即係呢個字節跳動最新嘅 AI 嘅民生平台即係咁變咗呢方面嚟講，佢哋希望就有好多 AI 短劇AI 嘅影視片段希望將一啲內容 IP 加埋 AI 全球化，咁即係變咗呢樣嘢成為佢哋第二重嘅曲線。咁呢就我都覺得應該出面都少提嘅，咁變咗可以呢集同大家希望呢集就係個跨年嘅時間播出嘅情況之下，大家不妨可以留意住啦。好冇？咁喺度預祝大家馬年馬到功成，投資得嚟。咁我哋就呢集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為止。咁要過咗馬年之後再見大家啦，咁稍後再傾，拜拜。多謝大家收睇啊！大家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仲有記得要訂閱我哋菠蘿包工作室喎。訂閱咗之後，記得將個通知轉埋全部，咁樣先至會收到我哋最新嘅影片通知㗎。